好，今日咧會繼續同大家講點樣活現基督嘅豐盛。喺上個月咧同大家思想緊應該話咧係啦，呢個哥羅西書嘅好重要嘅真理，就係咧主已經將佢嘅豐盛放咗喺我哋嘅裏邊。喺哥羅西書話俾我聽，上帝本性一切所有嘅豐盛，都有形有體嘅居住在基督裏面，你們在他裏面也得了豐盛。我哋再讀嗰節經文好嘛？呢段經文我覺得好寶貴啊！哥羅西書2章9至10節，好唔好？我哋再讀呢段經文啊 ，PowerPoint 同我哋打出嚟個經文，我哋一齊讀呢段經文先啦。1、2、3。因為上帝本性一切嘅豐盛都有形有體地居住在基督裏面，你們在他裏面也得了豐盛。他是各樣執政掌權者的元首。好，我哋祈禱。天父上帝，我哋嚟到你面前再一次嘅默想、思想、反省主你對我哋嘅教導，求主聖靈引領我哋進入真理嘅深處，讓我哋能夠明白你，知道你，並且靠住你嘅恩典，主啊，我哋能夠得勝。主係帶領我哋啊，讓我哋能夠有你嘅話深藏喺我哋嘅心裏面，有你嘅聖靈住喺我哋嘅心裏面，讓我哋一生行喺你嘅祝福裏面，行喺你嘅愛裏面，行喺你嘅恩裏面。求你引領我哋，帶領我哋，奉耶穌基督聖名禱告。我哋一齊講。阿們。呢段經文係極之寶貴，所以咧我喺上嗰兩次咧就同大家去思想呢段經文嘅時候咧，有一次咧有一個姊妹就同我講：牧師，好好啊，我好中意你同我哋分享呢段經文啊！我翻屋企再重聽講兩次啊！咁好嘢啊！即係呢個經文咧係提醒我自己，提醒我哋每一個，上帝一切本性一切，跟我知係一切。係一切嘅豐盛，即係冇折冇扣嘅，所有豐盛都有形有體嘅，居喺耶穌基督裏面。而我哋亦係住喺耶穌基督嘅裏面，基督也係住喺我哋裏面。所以第10節話：你們也在他裏面得了豐盛。另一種譯法就係：你們也在他裏面得了完全 complete。就係因為耶穌基督喺我哋裏面，耶穌基督豐盛喺我哋裏面，所以我哋可以經歷到耶穌基督嘅恩典、各樣嘅祝福同埋個豐盛嘅厚愛。喺聖經裏面俾我哋睇見咧，神本性一切嘅豐盛係所有嘅豐盛。所以當弟兄姊妹聽到之後咧，佢心裏面咦係啊，我從來冇諗到，我以為只要得少少嘅豐盛，唔係啊，係一切，所有都屬於我哋。所有都屬於我哋。上個禮拜咧，我就同個弟兄講，個弟兄咧走嘅時候咧，好笑啊！我話你點啊？你而家狀態點啊？上次你記唔記得我同大家講過咧？我哋唔好撻着佢個車之後，跟住咧就跳咗落個車，跟住自己推個車，傻傻地嘅。因為耶穌基督係嗰個 engine，係推動我哋人生個最強大嘅馬力。我哋冇嚟咁傻，自己撻着咗佢信咗耶穌，跟住自己喺度捱世界。係用耶穌帶我哋嘅人生啊嘛，Amen？係耶穌帶領我人生啊。跟住個弟兄同我講話：係啊，牧師呢排嘅狀態就係我自己跳咗落個車喺度推緊隻車咯。咁啊，要調教我哋嘅人生，我哋嘅人生唔需要自己推車，哈利路亞，係咪？唔使咁辛苦噶。有好多人自己膊頭咧成日孭住咁多重擔，太辛苦啦。耶穌基督一切嘅豐盛都已經在我哋裏面。所以佢應許我哋所有嘅智慧、能力、平安、愛，一切所有嘅嘢，耶穌已經俾咗我哋啦。Amen？話俾教友聽啊，一切豐盛我哋已經有噶啦，佢已經俾咗我哋噶啦，就好似存入我哋銀行嗰一樣啊。而家就係我哋要提錢嘅時候啦。哈利路亞！哦，主啊，我要啊，主啊，我要能力啊，主啊，我要平安啊，主啊，我要赦罪啊。主啊，我要你從你而嚟嘅智慧啊，你就問佢，因為已經上帝俾晒我哋喺裏面。好啦，
今日我哋會再同大家去思想呢段嘅經文嘅時候咧，有幾樣嘢想同大家一齊去做一思想。原來我哋上帝俾咗我哋咧，唔係淨係單單將一啲嘅恩典放咗我哋裏面，而呢個恩典放咗我哋裏面嘅時候咧，其實佢已經將我整個人改換咗。所以咧，我哋喺跟住落嚟，我哋受浸嘅時候會再提醒弟兄姊妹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當我哋接受咗耶穌基督成為救主，當聖靈住喺我哋裏面嘅時候，佢喺我哋裏面做咗一個好重要嘅動作，叫做重生。跟我一次，重生係 regenerate 咗，我哋已經係新嘅啦。聖經話俾佢聽，若有人在基督裏邊，他就是新造嘅人，係咪？跟我一次，係新造嘅人。我哋在基督裏面，因為信耶穌已經係新噶啦。你又要唔係喎？差唔多啦。Lily 個樣又變咗 Lily，冇改到個樣啊咁啊！孫牧師個樣都冇改到啊！聖經話俾你聽，我哋係新造嘅人，因為聖靈已經住喺我哋裏面，並且做一個 transformation。我哋已經唔係舊嘅我啦，舊嘅我死咗噶啦。而家我哋係新嘅。我哋唔係一個嘅喺個手機裏面咧安咗個新嘅 app 落去，而係我哋成個手機嘅成個嘅作業系統都改晒啦，係咪？成個作業系統都改晒啦。我哋係全新嘅一個人，喺我哋裏面上帝已經放咗聖靈嘅 DNA 喺裏面。你知唔知鷹同雞係唔同噶？你知唔知鷹同雞有咩唔同啊？鷹嘅飛得好高啊，雞咧飛極都係嗰度啊。鷹同雞係好唔同啊，不過望落去咧，嗰隻蛋咧，都係白白地、圓圓地，冇乜分別。但係個 DNA 係唔同噶，係咪？就因為 DNA 唔同咧，當佢隻蛋嘅時候咧，呢隻雞啊嘛，雞蛋啊嘛，孵出嚟咪係蛋咯，嗌佢做雞啦。好似明明係鷹，你唔好嗌佢做雞。唔係啊，個蛋差唔多樣啫嘛，孵出嚟就咁樣，差唔多樣，唔係差唔多樣，個 DNA 係唔同噶。雞就係雞，鷹就係鷹，本質係唔同嘅。所以當我哋已經被主改變咗嘅時候咧，我哋已經唔係嗰隻啪嗰隻雞嚟嘅，我已經變咗隻鷹噶啦。哈利路亞！我哋會飛噶啦。哈利路亞 ！Amen。Polaris， 你識飛噶 ？Amen。你識飛噶啦，你唔好當自己隻雞仔先得噶。你識飛噶啦，我點飛啊？點飛？你靠住聖靈喺你裏面嘅能力，你會飛啊！哈利路亞！吓，咁咪咁奇怪嘅，會變咗另一個生物咁？冇錯，我哋係另一種生物，我哋係新造的人，係上帝嘅新人類。Amen。聖靈會改變我哋，會改變我哋思想、心靈、體質都唔同咗。視覺都會唔同咗，Amen，成個會唔同咗啦。哇，咁講，我遲早會識飛咯。咁你會識飛噶啦，哈利路亞！你會飛得好高好遠，哈利路亞！你會望得更遠更大，唔好淨係望你自己咁細嘅世界，你望嘅世界會越嚟越大，你嘅領域會越嚟越闊，因為上帝已經與你同在，將你整個生命改換一新，Amen，Amen。話俾我聽，原來你係新嘅咁。聖經話俾我聽，我哋係新造嘅人嚟嘅 ，transform。而呢個新造嘅人咧，係有聖靈嘅裏面。聖靈係邊個啊？聖靈就係基督嘅靈。基督嘅靈係豐盛嘅靈，豐盛嘅靈在你裏面，所以你係活得豐盛嘅。Amen。你信唔信啊？你係活得豐盛嘅。所以你要望係用耶穌嘅眼嚟去望嘢，諗用耶穌嘅思想嚟去諗嘢，做用耶穌嘅能力去做嘢。你唔好成日留守喺你自己嘅軟弱嘅身體，你軟弱嘅身體死咗啦。話俾我聽啊，救我你已經死咗噶啦，咁啊，你已經死咗噶啦，你全新嘅。所以我哋需要有個新嘅知識、新嘅信心，因為你嘅整個作業系統已經改換咗啦。好多時候有啲人咧就會留戀舊嘅我，諗下咧，越諗就越唔妥。你千祈唔好留戀舊嘅我，舊嘅我係會死，舊我係軟弱嘅，舊我係悲觀，舊我係會抑鬱嘅，舊嘅我係會沮喪，因為你越諗自己就越唔掂，
因為你本來就係唔係好掂噶嘛。但係諗上帝就越嚟越掂，因為耶穌係能力、係恩典、係榮耀、係復活嘅主，靠著嗱加給我力量嘅，我凡事都能做。Amen，Amen。有啲人咧話俾我聽，牧師你真係啊，個樣好似真係幾 fit 喎咁。其實我唔係個樣 fit，我真係 fit。Amen，哈利路亞。上帝俾我強壯嘅身體、強壯嘅心靈，我唔怕話俾你聽。以前嘅我係成日病嘅，大家都知道。我每年都病幾暈嘅，一過冬天咧就差唔多唔使返學咁滯。我數得出，我就有肝有事，身體有事，又生埋瘌痢、肝炎，乜嘢都試過。我覺得我自己死緊㗎啦。但係信咗耶穌，你睇下我係咪好 fit 啊？耶穌改變咗我體質，你唔信啊？耶穌改變我體質。以前我成日抑鬱嘅，抑鬱 depression。我住12樓，我就想跳落去死咗佢算數。牧師你唔好死啊！我嗰陣時都未做牧師，未做信徒，未信耶穌，我個抑鬱嘅樣出晒。但係信咗耶穌 ，depression 唔屬於我嘅 ，amen。抑鬱唔屬於我嘅，沮喪唔屬於我嘅 ，amen。我成個人嘅情緒都改變咗，我睇嘢都遠咗。以前我就睇好細，睇見一個小嘅世界，我就韞喺度，成世就韞喺個車入邊。而家唔係，而家睇見好闊，神嘅角度好闊嘅 ，amen。神嘅角度好闊嘅。今日呢個世界啲人咧，佢睇嚟睇咩啊？你都估唔到佢睇咩？佢睇手機。個個入火車嘅時候就係睇住手機，個個都係。你試下數下幾多個？90%都係睇住個手機。有啲係打機，有啲覆 WhatsApp，有啲唔知睇乜，冇嘢好睇咪睇下。你唔好睇咁多，睇下就放低得噶啦。有啲人喺度熬，好似食飯咁，你知咩啊？好好食噶，係咪啊？係啊，冇嘢要睇，要繼續睇啊。Facebook 都唔關你事，繼續睇落去咁樣。咁有啲咩壞處啊？你咪中招咯。你會知時間係咁去晒，係咁去晒，係咁上。你睇啲開心都好啲喎，有啲睇啲悲觀嘅、唔開心嘅，咁你就越睇越唔開心。你知唔知啲手機啊 ？Facebook 嗰啲 algorithm， 我哋叫演算啊。你知唔知咩叫演算啊？你知唔知咩演算？即係佢裏面嗰啲有啲嘅程式同埋 AI 嘅演算咧，佢其中一個目標係要攞你最多嘅時間。呢個佢演算嘅程式嚟嘅，佢盡努力攞你最多嘅時間，使到你上癮。中意睇，好中意睇，所以你放唔低，睇完又睇，睇完又睇。我唔係叫你唔好睇，睇完知道冚低得噶啦。你唔好係咁嘅10個小時都係咁睇，你唔健康，唔健康，你係中咗招。讓我哋個眼目唔係睇呢啲嘢，我哋眼目睇耶穌要睇嘅嘢，Amen。望耶穌要望嘅嘢。我多啲去默想神嘅話語，多啲去睇神嘅話語，睇聖經，多啲去思想神嘅道，讓我哋嘅眼目望得更遠、更闊。今日有聖靈住喺我哋裏面，我哋應該跳咗上去上邊，跳咗上面睇嘅時候，哥羅西書點講啊？哥羅西書話咩啊？你要思想上面嘅事，唔好思念地下嘅事。你跳上去上邊嚟睇，你跳得越高，你就越平安，你跳得越低，你就越唔平安。咩意思啊？人咧要升上去另一個新嘅高空，人要升上去另一個新嘅高空。邊個識揸船噶？有冇識揸船噶？唔識揸船。我記佢搭過船未？撐過艇未？撐過艇未？撐艇係需要水嘅，係咪？同唔同意？你知唔知咩叫擱淺啊？知唔知咩叫擱淺啊？唔係錢嗰啲錢啊，係好膚淺嘅錢啊！知唔知咩擱淺啊？當你嘅水唔夠深，你就砰撞到做石，撞咗個地下，撐唔喐嘅船會一擱咗淺。水係要靠船係要靠水嚟浮起佢，你先至能夠自由咁樣游動。你下邊個石下邊嘅小山仔太高嘅時候咧，會棘住嗰隻船嘅，係行唔到嘅。所以擱淺咧係隻船咧係危險嘅。但係我話俾弟兄姊妹聽，人生好多時候都擱淺。
點解人生好多時候擱淺啊？好慘啊！老細咁樣對我，好辛苦啊！好慘啊！我老婆成日咁樣嘅話我，頂佢唔順啊！好慘啊！我讀書啊，DSE 啊，放榜啊，慘咯，得個13分，點搞啊？搞唔到啊！各位弟兄姊妹，人生就總有好多石頭，但係呢啲石頭咧係阻唔到基督徒啊，因為基督徒已經被主嘅水浮起咗噶啦，係割唔到淺嘅，佢喺上面游緊，下邊嗰啲啊幾個棘住幾大嚿石都搞唔到佢。但係如果佢冇上帝嘅恩典咧，佢割咗淺嘅，碰到呢個石，塞到呢個石，根本人生咧，你發覺越嚟越悲，越嚟越苦，越嚟越冇味，越嚟越痛。人生點解咁痛啊？因為你喺淺水裏面成日撞嚟撞去啦。主嘅恩典，主嘅話，主嘅真理要將你浮起，將你嘅視覺望得更遠、更大、更闊。13分有佢，上帝會俾我20分嘅，遲早得嘅，靠住你加給我力量，我凡事都能做。Amen。到而家我雖然都未嫁得出，唔緊要，主嘅恩典與我同在，主會為我預備一個更好、更英俊、更愛我、更保到我嘅咁。Amen。上帝要將你浮到另一個層面，你睇唔再係咒詛，唔再係抑鬱，唔再係悲觀。上帝會帶領你到另一個新嘅領域，甚至你從來冇諗過嘅領域，從來冇掂過嘅領域，佢會將你浮起上嚟。當一個人嘅生命浮起咗上嚟嘅時候咧，佢已經不再一樣。邊個將我哋浮起咗上嚟啊？係豐盛嘅耶穌。Amen。話俾我聽，係豐盛嘅耶穌。話俾隔籬聽好嗎？耶穌係豐盛嘅。今日要同大家再仔細，當我哋經歷耶穌嘅豐盛嘅時候，因為耶穌基督已經因為我哋嘅信心進入咗我哋裏面，佢要將我哋浮起嚟，將我哋帶到另一個新嘅領域，有新嘅視覺、新嘅視野、新嘅思想、新嘅情緒、新嘅能力、新嘅體魄，佢會賜俾我哋一個全新嘅生命。但係我哋需要配合佢，佢叫我哋行嘅，我哋要跟住行；佢叫我哋望，我哋跟住望；佢叫我哋點樣，我哋跟住佢，佢就會將我哋浮起上嚟啦。係神嘅真理要將我哋浮起上嚟。咁今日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嘅？我會分兩節去講，我哋會繼續睇哥羅西書。但係呢段經文咧，其實有一個非常重要嘅教導。今日我要花少少時間同大家睇呢段經文。我哋翻轉頭睇翻哥羅西書第2章第6至第10節，我哋一齊讀一讀先好嘛？讀一讀，我哋由第6節至到第7節，然之後第9節讀到第10節，我哋一齊誦讀麼？1、2、3。你們既然接受了主耶穌，就當遵他而行，在他裡面生根建造，信心堅固，正如你們所領受的教訓，感謝的心也增長了。好，下一句。因為上帝本性一切的豐盛都有形有體的居住在基督裏面，你們在他裏面也得了豐盛。他是各樣執政掌權者的元首。嗱，呢段經文咧係基本上拍埋一齊，但係呢段第9節就講話因為，跟我知，因為 because 係因為呢個講嘅因 the reason。咁你咦？咁因為之前寫咗啲乜咧？我哋睇翻前面啊，就要第6節啦。你們既然接受咗主耶穌基督，你哋係咪接受咗耶穌啊 ？Amen。如果你當中未接受耶穌嘅，我鼓勵你今日就打開你嘅心，邀請耶穌基督成為你嘅救主。如果你已經接受咗耶穌基督咧，第6節話你們既，即係話你已經接受咗啦，你已經信咗耶穌啦。如果你已經信咗耶穌咧，你們既然接受咗主基督耶穌咧，咁你就要聽佢話啦。OK， 話俾大家聽啊，要聽耶穌話，要遵他而行啦。好啦，第7節就開始講嘢啦。佢要在他裏面生根建造，信心先能夠堅固，正如你哋所領受嘅教訓，感謝嘅心也增長。佢講完啲大祭之後，先跟住倒翻轉度話，因為 because 因為耶穌基督本體一切豐盛。上帝本身一切豐盛都有形有體住在基督裏面，
所以呢個 because 呢個因為係講緊個 reason。然之後上面第6至第7節咧係講緊你跟住要做嘅嘢。OK， 所以我哋做呢啲嘢係因為耶穌嘅豐盛已經在你裏面啦。咁既然你接受咗耶穌基督，耶穌嘅豐盛已經在你裏面咧，咁所以啦，你哋要在佢裏面生根建造，信心堅固，正如你哋所領受嘅教訓，感謝嘅心也增長。所以今日同大家提出有3個角度，或者3個嘅習慣，或者3個 discipline， 3個操練。第一個操練係生根，跟我一次係生根。生根 deep root 扎根。一棵樹有根，打風就更加會明白。啲根係唔掂咧，冧得㗎。又話俾我聽咧，中文大學咧有好多棵樹冧晒，因為啲風啱啱兜到嗰度，哇，冚唪唥冧晒。Pastor David 就更加明啊，去讀土木工程啊嘛，係嘛？唔穩陣冧得㗎喎，係咪？根唔穩陣係會冧得。所以第一個基督徒要做嘅操練咧，當我哋有基督嘅豐盛已經住咗我哋裏面嘅時候咧，第一樣要做嘅係要生根，要扎根，要扎根。所以我成日鼓勵嗰啲人，你信咗耶穌，你就應該咧開始要祈禱。你信咗耶穌，你就要開始要思想佢嘅話，學習佢嘅話，聆聽佢嘅話，開始讀聖經，默想佢話語。你信咗耶穌，你又應該要返教會。聽得清楚喎！我今朝先教完1年班。而家呢個世代啲人咧好得意喎，佢咧因為啲網絡世界太犀利啦，所以佢哋浮咗上去喺網絡世界裏面咧，喺個雲端裏面得閒睇下呢個 YouTube， 得閒睇下呢個小紅書，得閒睇下呢個 Facebook， 跟住咧教會咧唔使啦。OK 啦，唔使返教會啦，我淨係睇完之後咧，跟住咧得閒就返下呢間教會，得閒就返下呢間教會，跟住話，我哋教會國度噶嘛，好大噶嘛，好偉大噶嘛，神嘅國度梗係大啦。但係咧，我哋係需要一個群體裏面先能夠成長嘅。一個唔返教會嘅基督徒，佢嘅根係好浮嘅，好淺嘅。風吹雨打好容易冧嘅，佢扎根唔深，所以我鼓勵弟兄姊妹要返教會，仲並且係返一間教會。你唔好話朝頭早返一間，中午返一間，夜晚返一間，深夜返另一間，跟住網上一間，跟住話俾邊間教會冇定噶，咁冇定係慘啊！因為冇定嘅通常啲教會就當你係 visitor， 佢唔會有心。如果我個仔話，我得閒就翻下你屋企啊，得閒去呢個酒店啊，得閒去呢度啊，得閒嗰度啊，跟住話得閒啊認下 Ever 做阿爸啊，得閒啊認下 David 做阿爸。我話哇，你知唔知我嬲唔嬲啊？你估我嬲唔嬲啊？家就唔係部鐵嚟噶嘛，家唔係 supermarket 嚟噶嘛，得閒呢間得閒嗰間咩？家就係個家，家有歸屬嘅，Amen。家係有委身嘅，家係我一齊承擔、一齊建立嘅。我唔係嚟 shopping 啊！我返教會唔係嚟 shopping 啊！有啲人話：得閒 shop 下呢間，得閒 shop 下嗰間，所以得閒睇下呢間教會，得閒去嗰個叫 church shopping。我話唔係，嗰啲叫 church stealing 添啊，偷嘢添啊。點解？因為咧佢冇俾奉獻嘅，一定係你 shopping 都要俾錢啦，啱唔啱啊？冇俾錢嘅喎，shop 下呢間，shop 下嗰間，shop 下呢間，邊度 shop 咧？冇 shop 到你攞嘢啫嘛，攞完咗走喎。教會係家，家係我哋一齊委身去建立嘅，Amen。生根、扎根，一個根好重要嘅根，就係要在神嘅道裏面去扎根。因為我哋基督徒同非基督徒最唔同嘅地方，係因為有耶穌基督喺我裏面，因為聖靈喺我裏面，並且神嘅話喺我裏面。所以我哋要在神嘅靈、神嘅道、神嘅真理裏面同神有關係，要扎根。但係最大問題喺邊度咧？最大問題就好多嘅教會到而家都係只能夠一個禮拜係得個幾鐘頭聚會嘅啫。跟住星期一至星期六咧，就唔知飛咗邊度噶啦。係咪自己基督徒都有時好多疑問，有 question mark， 我係咪基督徒？同世俗嘅人一樣。
所以基督徒嘅人生咧變咗生根嗰部分咧，一個禮拜咧只係得一日。我翻嚟好好啊，牧師，你同我哋一齊聖敬拜啊，一齊守聖餐啊，好開心見到牧師啊，好開心聽到道啊，都係得個零鐘頭。跟住嗰一個禮拜咧就散晒，成個生命浮晒，被隨波逐流。有陣時會開始懷疑神啊，你嘅愛點樣？神啊，你仲理唔理我？所以連一個禮拜都冇一次翻嚟教會嘅人嘅屬靈生命一定好浮好弱嘅，唔夠強。當然我哋都會接納，都會愛，都會鼓勵，都會陪伴，都打電話翻嚟啦，翻嚟啦，起身啦，夠鐘啦，翻教會啦。我哋都會鼓勵，佢哋都係我哋所愛嘅。但係我哋都知道，當佢一個咁嘅生命一定係好弱嘅生命。我唔可以話佢唔係基督徒，不過一個唔係好強壯嘅基督徒。聖經話俾我哋要生根，跟我一齊係生根。生根咧，我哋要養成一個習慣，係經常要去記住神嘅道，經常要提醒自己。點樣提醒自己咧？最簡單係背經。話俾我聽，要背誦神嘅話。上個月背咩？上個月個背經係咩啊？記唔記得啊？阿 Candy 記唔記得啊？上個月我哋背經背邊度啊？啊？講背俾我哋聽。你要剛強壯膽，不要懼怕，不要驚惶，因為你無論往哪裏去，耶和華你嘅神必與你同在。Amen。我牧師，你咁叻嘅你背經，我梗係成日背噶，要溫習噶。因為咧，我其實記性唔係幾好嘅啫。唔係啊，你記得咁多經文嘅，我記好多次嘅要。我連琴日食個橙冇啊，因為食過佢雪瓜甜，你西瓜甜唔甜我都唔記得噶，因為冇溫習咯。我一冇溫習就唔記得。我啲聖經係要溫習嘅。點解我要溫啊？因為我要在神嘅話語裏面生根。我唔單止要背，我仲要成日宣告。我要日日宣告。有陣時我哋會懷疑自己嘅，我哋會懷疑我係好冇。我要成日宣告，每日都宣告我係新造嘅人，係咪？我每日都宣告神永恆嘅不變嘅愛喺我裏面。我每日都要宣告，靠着那加給我力量，我凡事都能做，係咪？我要每日都宣告，在我裏面嘅比在世界嘅更大，係咪？你唔好以為淨係星期日先去背經，你日日都要宣告。你背多啲聖經，日日都宣告。呢個生根係一個好重要嘅地方。雖然我知道現代人咧已經開始中意睇好短切嘅片，有啲人做過研究啊。佢話咧，你 YouTube 咧10分鐘都已經開始冇人睇噶啦。佢頭嗰1分鐘嘅咋，所以而家啲人要搞啲好短切嘅，嗰啲叫做咩啊？Shorts 啊。好短切嘅，甚至唔打橫啊，打戙噶啦。有冇見到啲 YouTube 係打戙啊？因為啲人咧係行街㗎咋，1分鐘㗎咋，哈哈哈，開心第二套片噶啦，跟住第二套片噶咯。最麻煩係咩咧？我啊，孫牧師啊嗰啲咧，啊 Ever 嗰啲係我哋出世嗰陣未有電視機㗎，你未有㗎嘛？未㗎嘛？我哋嗰陣時未有電視機嘅，唔好話手機啊，電視機都冇。你唔信啊？你問下 Ever 之後嚇，出嘅邊有電視機啊？後來有個黑白啊，唔知幾開心。黑白有冇見過啊？有見過所以啊，見過黑白。後來變彩色喎，哇，好激啊！而家冇乜人睇電視噶啦，你睇 YouTube 噶啦開始。啊，中意撳咩就咩噶啦。我話咦，你有冇睇過 TVB 啊？咩叫 TVB 啊？TVB 你都唔識，唔知喎，好少睇喎。咁新一代已經變成另一座新嘅世代。以前我哋啲集中精神好叻噶。好叻嘅，超叻嘅，超強！我哋集中精神啊，1個鐘、2個鐘、3個鐘，而家1分鐘自動吞台。點解變成1分鐘啊？道理好簡單，因為而家所有佢出世嘅就全部都1分鐘、1分鐘、1分鐘吞。你個信息係 fragmented 嘅，支離破碎。你睇 YouTube 啊，睇 Facebook 最明顯，支離破碎嘅。上一集同下一集可以冇乜關係嘅，就有一個新個片入。佢長大嘅時候就係支離破碎嘅思想，1分鐘30秒，哇！所以咧，我而家講道咧35分鐘、40分鐘對新一代嚟講好艱難嘅。佢淨係集中到幾分鐘嘅啫，
因為我出世已經係咁斷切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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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斷切切，好快就自動斷台啊！你仲係星期日得個半鐘頭啊？你死唔死？佢仲會斬件截晒扣。弟兄姊妹啊，我哋要生根喺新一代好艱難，我哋要學識一個功課，日日你捉住短切切都好，我都要背誦神嘅話，係咪？1分鐘都好，我都要宣告神嘅話，哈利路亞。所以咧，弟兄姊妹，你有冇照過鏡噶？有冇噶？Lily就有啦，係咪啊？姊妹實有啊，弟兄咧就求其啦，是但啦咁。姊妹唔得啊，要出嚟見人噶嘛，係嘛？要打扮噶嘛，要靚噶嘛嚇。弟兄都要靚，好照下啦，整下個頭啊，整下成。你點解要照鏡啊？執下佢咯，啱唔啱啊？你執幾耐啊？咁咪有長有短啦。有啲人咧執1個鐘，有冇試過啊？有啊嚇，做啊，整下肥啊嚇。有啲人就1分鐘都好過冇啊，咁係嘛？我哋用神嘅話語，每一日去宣告，就係每一日都整理自己嘅生命。Amen。我哋裏面有啲唔係好對路嘅地方，我哋裏面嘅軟弱啊、悲觀啊、抑鬱啊、沮喪啊、受苦啊、憤怒啊，冚唪唥裏面咧，要靠神嘅話語去滴盡、滴淨、整理。而呢個淨係靠星期日咧唔夠嘅，要成日都要整理。你唔會話星期日先至洗面刷牙噶嘛？唔會噶係嘛？你日日都會咧，出嚟就執嘅，除非你唔出街嘅啫，係嘛？你一出街，你一定要執靚個樣噶啦，啱唔啱啊？基督徒嘅生命就係每日日都整理下，每日都整理下。所以我各位弟兄姊妹咧，每日都祈禱靈修。我哋教會嘅 app， 我哋嘅小程式有靈命日糧啊，有剩啊好多。即使你讀唔晒，你淨係睇一節經文啊，已經夠你整理噶啦。你一節經文係你已經心裏面得力量啊！但係唔係淨係星期日一節喎，我鼓勵你平日都默想神嘅話，平日都宣告 Amen Amen。我都係咁樣成日咁宣告，我個思想就開始變，我個生命開始變啊！呢個係生根，係生根。話俾佢聽係生根。基督徒要生根，要落地，常常返教會，常常思想神嘅話。你越常禱告，越常思想神嘅話，越常返教會，你嘅生命就越嚟越強，你裏面嘅豐盛就越嚟越綻放出嚟。Amen Amen。第二係建造，跟我一次係建造。建造當然你自己可以建造，但係更重要嘅地方就係除咗自己之外，我仲要被別人建造，我又去建造別人，只叫彼此建造。生命要喺一個群體裏面先能夠被建立得好嘅。一個人係好浮嘅，2個人硬淨啲啦，3個人好 strong 啊！呢個就係教會嘅原因。我咧好多謝阿 Anna 姊妹啊，雖然咧佢好似噏下話我中意你首歌啊咁，但係估唔到咧，你一次一句說話咧，我就翻屋企整翻嗰首歌啦。我自己反省下，點解咧？我成首歌擺低咗咁多年，我都冇喐過，真係冇喐過。係一個姊妹一句說話話好中意我首歌，我又唔知點解有個好大嘅動力去翻去執我首歌，真係喎，執完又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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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下個禮拜出爐噶啦，我配埋背景音樂。自己仲話 Bell Bell， 你唔好搞其他嘢啦，你自己唱啦。我自己唱咁，佢鼓勵我自己唱。但我為咗 Anna 嘅緣故，我真係自己唱。俾掌聲住先啦，你女啊！我自己翻去反省，點解咧？我自己嗰個 self discipline 都幾好噶，點解因為一個姊妹嘅說話加添我咁大嘅動力嘅咁？原來人係需要別人嘅 ，Amen。我係需要你嘅鼓勵，你係需要我嘅鼓勵，係彼此建立嘅，Amen。你明我講咩意思啊？原來我哋一句說話可以建立人噶，一句說話可以鼓勵人噶，所以你唔好看輕你嘅說話。我估阿 Anna 姊妹咧講個說話咧，都未必係仔細咧諗下啲神學嘅。真係中意就中意噶啦嘛。但係你估唔到一個正面嘅說話係幾咁大嘅建立性。我鼓勵弟兄姊妹，凡事說造就人嘅好話，
要聽嘅人得益處。Amen。要聽嘅人得益處，一啲嘅批評啊、論斷啊、拆毀啊 delete 佢，話俾佢聽 delete 佢，唔好將一啲苦毒啊、仇恨啊、批評啊滿喺你個口嗰度，你咁樣會拆毀，你唔係建立。你要建立係要講積極嘅，係鼓勵嘅，係去安慰嘅，係正面嘅。呢啲好嘅嘢要常常喺你嘅口，並且喺你嘅家，喺你個群體，喺教會，甚至喺網上面你嘅 WhatsApp group，你都講啲正面嘅說話。我哋嘅生命係要彼此建立起嚟嘅，弟兄姊妹。你唔好看輕你嘅言語啊，因為聖經有句說話，生死就在舌頭嘅權下。你唔好睇輕你嘅說話，你嘅說話會反為入翻你嘅心。你負面拆毀嘅說話，有一日都拆毀翻你自己。你唔單止拆毀別人，你仲會拆毀自己。你正面嘅說話，唔單止鼓勵別人，亦會鼓勵到自己，建立別人，亦會建立緊自己。而且唔係淨係講一次，仲要重重複複。我靠着那加給我力量嘅，凡事都能做。Amen， Amen。在神凡事都能。Amen， Amen。所以常常嘅去宣告，在主裏面生根建造。呢個解釋點解哥羅西書咁樣講？佢係用各樣嘅智慧，將基督嘅道理豐豐富富嘅存喺心裏面。跟住佢咁講啊，要彼此教導，互相嘅勸誡，喺一個群體裏面。Amen，一個群體裏面。所以我鼓勵弟兄姊妹，你可以把握你個 WhatsApp 群組啊 ，send 啲經文啊，鼓勵啊。今日有節經文好鼓勵我啊，你要鼓勵下其他人啊。撳個掣啫嘛，係咪啊？你冇話，好乞人憎，我個衰人啊！我要發散去批評佢，唔好講搞啲咁嘅嘢。呢啲係拆毀，我哋講正面嘅、鼓勵嘅。所以當我哋要讓基督嘅豐盛能夠綻放出嚟嘅時候，我哋要學識得彼此嘅鼓勵，互相嘅建立。Amen。你可以喺屋企翻去試下嗰個建立力量。阿媽煮完餸，你讚下佢。下次你會有好餸食，一定。你試下。如果你阿媽煮完餸之後話好鹹咩，唔中意啊，阿媽我想食你唔食你啲嘢，下次你唔使知有好嘢食。你可以試下。你嘅說話原來帶有影響力噶，哈利路亞！生死就在舌頭嘅權下。Amen。教會我哋生命要彼此嘅建立。唔好看輕呢個教會嘅群體，唔好看輕我哋嘅說話。我哋說話要被主聖靈所更新，被神嘅話語所更新。呢個第二。第三，呢段經文繼續話俾我哋聽咧，喺哥羅西書2章第7節話俾我哋聽咧，係感謝嘅心也增長，感謝嘅心也增長。所以第三個操練咧係感恩。跟我知係感恩。呢個感恩嘅教導喺聖經裏面充滿晒成本聖經。我今日冇時間同大家淨係講呢個感恩，有機會再同大家講。但係淨係呢段經文就提醒我哋學識得感恩，佢感謝嘅心也增長了。原來感恩有一種好大嘅力，呢個唔係純粹一個禮貌，呢個係一個轉化生命嘅能力。學識得去感恩。聖經話俾佢聽。感謝嘅心也增長。當我哋生根建造、信心堅固之後咧，係感恩。聖經話俾我聽，你要凡事藉着禱告、祈求和感謝。呢個唔係 and 感謝，而係咧和嘅時候撈埋啊！你嘅祈禱、你嘅禱告、你嘅祈求咧係融合埋感恩啊！感恩係充滿晒你嘅祈禱裏面。感謝主。感謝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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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凡事謝恩。跟我知，凡事謝恩。當你見到啲唔如意嘅嘢，你要凡事謝恩。唔如意都謝恩，因為你學識得點樣有韌力去面對呢個艱難。以致你能夠逆流而上，你嘅生命變得更加嘅堅強。
有好多人咧係好怕失敗，就係因為怕失敗，所以佢哋唔敢嘗試，因為驚衰啊嘛，驚錯啊嘛。試咗之後彎咗，咁點算啊？唔好怕失敗，人生唔應該怕失敗，你咪試咯。彎咗佢點啊？彎咗唔死得噶嘛，再嚟過，從頭嚟過咯。你有冇揾到自己失敗係感恩咧？牧師你講啲咁嘢，我失敗都感恩。失敗係好嘢嚟。牧師你講啲反話，失敗點會好嘢啊？好多人喺失敗裏面先至能夠成功。好多嘅大企業、大公司，佢能夠成功，因為佢能夠克服許許多多次嘅失敗。佢唔敢於面對呢啲失敗，佢唔會面對未來嘅明天，一個成功嘅明天。所以失敗係好嘢。你點樣面對呢啲失敗咧？你一蹶不振咧，就再接再厲，再試多次，再試多次，再試多次。喺呢間教會牧會，我面對咗好多次嘅失敗。我好感謝主俾我經歷過失敗。我失敗過，我冇放棄過。哈利路亞，再嚟過。哈利路亞。喺人生路裏面，我面對許多次嘅失敗。其中一個失敗，我同大家講過啦，就係我啲中文超差。我中一、中二、中三全部肥晒佬。但係你估唔到我考會考攞到 credit 嘅。我經歷過好多次嘅失敗，最後都成功咗。哈利路亞。我又冇唔怕話俾你聽，我經歷過好多次失敗，人哋係唔侵我打乒乓波。我同大家講過，嗰個人咧同我講話，套前唔過台嘅唔俾打。講啲咁嘅嘢，所以我就奮發圖強，我要學打乒乓波。牧師，你經歷過咁多次失敗，所以我為到失敗感恩，就係因為失敗，我入咗去好多嘅經驗，呢啲失敗帶領我行出另一條新嘅可能、新嘅路。各位親愛弟兄姊妹，唔好咒詛你嘅失敗，失敗乃成功嘅。失敗乃成功之母啊！唔好因為你自己今日面對嘅軟弱而去放棄。凡事謝恩。當你學識感恩嘅時候，你嘅人生開始經歷好大嘅恩典同豐盛。耶穌嘅能力喺你裏面，耶穌嘅愛喺你裏面，耶穌嘅光喺你裏面，你發覺呢個世界開始變。你唔好望住個老公啊，最衰嫁咗你，成世嫁咗你，冇好日子過啊！你唔好講啲咁嘅嘢，你應該同佢講話，老公，我嫁咗你30年，我感謝主。Amen。你要感謝主。有邊個男人肯跟你30年啊？你話，你諗清楚。特別而家離婚率咁高漲嘅時候啊。我哋上一代離婚冇咁犀利噶嚇，我哋上一代嫁雞咪隨雞咯，嫁豬咪隨豬咯，嫁馬騮咪隨馬騮咯。呢一代唔 like 啊，同佢性格不合啊，離婚咁，真係你冇佢符啊！佢已經有個仔喎，做咩因為個仔嘅緣故唔嚟啊？咁我咁樣會糟質自己，我冇咁蠢咧咁嚇。你明嘛？成個哲學係唔同啊。所以而家咧，你有個老公有個老婆跟你30年，你應該感謝主。Amen，佢肯跟你咁多年，係咪應該感恩啊？應該感恩，就係因為主嘅恩典，所以令到我有個好好嘅老婆跟咗我幾廿年。教會，我為到你哋感恩，你哋都係好好，你哋真係好好。喺教會裏面好忠心，有啲弟兄姊妹啊，我哋入咗呢度，今年係35年啦。由 Day One 1991年嘅大埔啊，佢已經喺呢度啦，不離不棄。咁你哋都應該為我呢個牧師感恩喎，係咪？哈利路亞！無論教會面對幾多風風雨雨，上帝冇叫我走，我就唔走。哈利路亞！雖然我真係出邊有好多人想請我，我喺美國嘅時候啲人話：你留唔留低啊？我留到咩啊？嗰陣時我讀博士學位嘅時候，已經有人鬧緊我啦。我你會唔會留低啊？我哋喺南美洲咧，就好需要牧師喎，未好感動喎。因為諗住留翻喺香港啊。
有啲人而家移民潮咁強，啲人就會成日嬲我：你唔去英國？咁我去英國做咩啊？英國因為冇啖好食，我哋呢度幾好食嘅啲嘢。嚇！我好感謝主，上帝冇叫我走，我就留晒喺呢度。唔係喎，狗而家冇晒人喎，走晒喎，啲經濟下滑喎。你牧師，你而家面對教會經濟咁差，你仲喺度捱下，你捱咗幾多年嘅啫喎？咁樣諗嘢嘅，我凡事謝恩 ，Amen。我為到教會咁多弟兄姊妹，佢哋仲喺間教會裏面忠心嘅去跟從主感恩。為到教會咁多弟兄姊妹，雖然教會經濟好差，但佢哋仲忠心咁奉獻，我感謝主。雖然教會而家唔夠人唔夠力，但我為到嗰啲忠心服侍主嘅組長，我感謝主。Amen。雖然咧我哋好多嘅小組就連個組長都冇啊，但係我哋感謝主。好似我見到 Heidi 姊妹，我心好感動。佢連行路都有困難啊，搭 lift 都有困難啊，望嘢都有困難啊，佢都願意出嚟做組長啊，係咪應該感謝主啊？俾掌聲主，哈利路亞！弟兄姊妹啊，當你學識啲感恩嘅時候，你睇嘅嘢會更遠、更高、更闊，你唔會困喺自己嘅死胡同裏面，而家一日日玩抑鬱。點解日日玩抑鬱啊？睇嘢太細、太窄、太負面啊！你應該用耶穌嘅眼光嚟睇嘢，用耶穌嘅心嚟去 feel， 耶穌嘅能力去突破，耶穌嘅智慧去克服，你豐盛嘅能力嘅主就喺你裏面綻放出嚟啦。已經俾咗你嘅，你做咩自己困住咗耶穌啊？唔好困住耶穌，照翻耶穌嘅教導去做，唔好成日埋怨呢樣埋怨嗰樣。你要將你嘅怨言轉化為感恩。跟我一齊感謝主。話俾我聽，感謝主。三個好重要嘅操練，今日冇時間繼續同大家講，下次我會仲同大家講。呢個三個好重要嘅操練，第一個操練要喺神面前生根，紮根喺神嘅話語裏面，日日提醒，日日嘅宣告。第二個好重要嘅操練要建造，係彼此嘅建造，我建造你，你建造我，我建立你，你建立我，我鼓勵你，你鼓勵我，我安慰你，你安慰我。我都需要你鼓勵喎，話俾佢聽，牧師都需要你鼓勵啊，咁講啊！所以呢兩個3個禮拜啊，我好真係 Anna 嗰句説話真係令我好多神學反省，真係好多神學反省。點解 Anna 一句咁嘅説話，不經意嘅説話，令到我成個人生唔同咗嘅咁？哇！所以我第一個整完首歌，我一定要送俾 Anna， 一定。第三個係學識得感謝，一個非常重要嘅操練，非常重要嘅操練，凡事謝恩 ，Amen。好，我哋一齊起立啦。時間問題，我會留翻，我哋仲有呢段經文，哥羅西書未講完。耶穌基督嘅豐盛要活出嚟嘅，要行出嚟嘅。今日但我哋見到三個好重要嘅操練，係當我哋要經歷耶穌嘅豐盛嘅時候，係我哋每一個人都需要配合主嘅，Amen。我哋唱呢首詩歌好嘛？永遠都倚傍啊 ，Anna， 你等我少少時間，我就嚟整完呢首歌。你是我盾牌，你是我力量，你是我永遠的依傍，你是我拯救，你是我盼望，你是我隨時幫助。雖經過幽谷，雖經歷破碎，但是你應許沒變改。流淚變喜樂，幽谷變江河，全賴有你與我同在，齊共唱歌頌你，是你給我力量，齊共舞稱謝你，我主我王。你是我盾牌，你是我力量，你是我永遠的依傍，你是我拯救，你是我盼望，你是我隨時幫助。雖經過幽谷，
雖經歷破碎，但是你應許沒變改。流淚變喜樂，幽谷變江河，全賴有你與我同在，齊共唱歌頌你，是你給我力量，齊共舞稱謝你，我主我王。耶穌基督係我哋嘅力量，係我哋嘅豐盛。聖經話俾我哋聽，喺詩人咁宣告，佢話你係我嘅盾牌，你係我嘅詩歌，你係我嘅山寨，你係我嘅拯救，係我在患難中隨時嘅幫助。弟兄姊妹啊，呢個宣告我巴不得每一日我哋弟兄姊妹都彼此嘅提醒。原來真嘅，靠住啦加給我力量嘅，我哋凡事都能做啊！主係我哋嘅拯救，係我哋永遠嘅倚傍。我鼓勵每一個弟兄姊妹，呢個唔係淨係星期日嘅宣告，係每一日嘅宣告，每一日都同自己講，每一日都喺神面前嘅再一次嘅肯定咁樣宣告，上帝係我哋永遠嘅倚傍，佢係我哋永遠嘅倚靠，佢係我哋隨時嘅幫助。Amen。亦因為咁嘅緣故，我心歡喜，我靈快樂，因為耶和華與我哋每一個同在。哈利路亞！我哋舉起手嚟唱祭詩歌好唔好？哈利路亞！我哋一齊宣告，上帝係我哋永遠嘅倚傍。你是我盾牌，你是我力量，你是我永遠的倚傍，你是我拯救，你是我盼望，你是我隨時幫助。雖經過幽谷，雖經歷破碎，但是你應許沒變改。流淚變喜樂，幽谷變江河，全賴有你與我同在，齊共唱歌頌你，是你給我力量，齊共舞稱謝你，我主我王。你是我力量，你是我永遠嘅倚傍，你是我拯救，你是我盼望，你是我盼望，隨時幫助，你是我在患難中隨時嘅幫助。雖經歷破碎，但是你應許沒變改。流淚變喜樂，幽谷變江河，全賴有你與我同在，齊共唱歌頌你，是你給我力量，齊共舞稱謝你，我主我王。齊共唱歌頌你，是你給我力量，齊共舞稱謝你，我主我王。齊共唱歌頌你，是你給我力量，齊共舞稱謝你，我主我王，我主我王，我主我王。主啊，願意我哋一生一世倚靠你，宣揚你，你係我哋永遠嘅倚傍，真嘅。靠着啦，加給我力量嘅主啊，我哋凡事都能做，因為住在我哋裏面嘅比那住在世界嘅更大。因為耶穌基督你豐盛本來已經在我哋裏面，已經豐豐富富嘅存喺我哋嘅心裏面。主啊，我哋每一個係被你更新改變，全然嘅係新造嘅人。喺我哋裏面嘅係有主你聖靈，係你嘅靈喺我哋裏面，你已經將我哋重生，過去嘅已經成為過去，今日係新造嘅人。主啊，多謝你嘅恩典，多謝你嘅能力，多謝你嘅話語，多謝你嘅啟示，多謝你嘅應許，多謝你嘅拯救，
多謝你，願一切榮耀歸於你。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名禱告。阿們。阿們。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歌羅西書我未講完，但係咧，我好感謝主。歌羅西書裏面充滿晒嘅係神嘅恩典、神嘅話語。你得閒我鼓勵你翻去睇睇歌羅西書，並且邊一節經文重要嘅、吸引你嘅，背咗佢，記住佢，常常去宣告，讓神嘅話語充滿我哋眾人嘅心裏面。阿們。好啦，今日時間咧到啦，我哋咧今日喺度散會，鼓勵弟兄姊妹揾你隔離左右你唔係太認識嘅，同佢打個招呼，為佢哋祈下禱，願主嘅恩祝福每一個我哋親愛嘅弟兄姊妹。今日咧係運動日，所以要清場，去完洗手間翻嚟幫手咧清一清啲燈。我哋咧預留一個靚嘅禮堂咧，一陣間打羽毛球、打乒乓波，祝福大家。